而家出發去日本啦，開車啦！去機場食早餐，上飛機啦！去到日本啦，去緊酒店，帶大家睇下酒店，有浴缸㗎。而家揸車度行緊街，食飯啊，好好食啊！返酒店啦，早晨啊，咁多位第二日啦，而家食早餐啦，開車啦！而家係黑潮市場，哇，好多嘢食啊！我揸住食緊咩先？翻去另一間酒店咧，我哋間波波酒店。晚餐啊！而家去浸溫泉咯，返房休息啦。而家第3日食緊早餐，去玩啊！睇下玩緊啲咩？瘋狂夾公仔。最後尾都冇夾到，食晏晝啦。去第2度繼續夾公仔，又夾公仔啦。
雪糕嘞，返去食晚餐咯。睇下我哋食緊啲咩？玩猜謎遊戲。食早餐啊！而家係浸溫泉，而家去機場還車，喺機場食晏晝，攞酒店啦，喺度食雪糕，食晚餐啦。